嗱，我唔係鼓吹你要搶人老公啊、搶人老婆嗰啲嘢，只不過我咁啱我都真係我讀男校啦，我啲朋友都係咁㗎，即係佢哋可能知道某一啲同學仔，喂佢哋有北上尋歡嘅傾向喎，喂講真，你到40幾歲，你又冇女朋友，你禮拜6日你北上尋歡，佢有佢自己嘅生活模式咪得咯，即係你頂都覺得佢。你嗰啲係咪？唔係啊，因為你真係40幾歲，我見到一路望住我講，但係佢話佢冇係佢冇回鄉證，冇得翻。係啊，我冇得玩啊！哦，今日好精彩，想討論一個人食完起一杯係咪好慘？一個人食完起一杯梗係慘啦。喂，呢個咁搞笑嘅呢個。搞鳩佬，我咧有鐵膠比價錢。唔係我睇呢個咧有啲 AV 嘅劇情咧，呢個咧呢3個英文字咧係咪代表嗰啲嗰啲係 NRD，嗰個咧係 NTR。係咯，呢個代表嗰啲夫目前犯嗰啲嘢嚟嘅喎。你知唔知我講咩啊？唔係啊，夫目前犯。你知唔知 NTR 係咩啊 ？NTR 係你老公可以唔喺度。呢拖亂啊，即係咧你瞓咗人哋個女。係啊，睡了別人但係呢個啲老婆 NRT 嘛。係成田。係咯 Narita 呢個係。 sorry，咁你可以喺 NRT 到 NTR 都係 OK 嘅，你可以開翻一套呢個。好得意啊！比卡超。唔係今日咧想講咧，你如果遇到，其實呢件事遇到人哋有 NTR，呢件事好多年前咧，係啦，就係同我哋遇到 NTR 啱啊，發生過喺我同阿斌身上。有一日好多年前㗎啦，極多年前，佢同緊嗰陣時個女朋友一齊嘅時候咧，嗰唔係佢有陣，我等緊佢開邊張，我都諗緊，大佬我做監佢啊，朝走，當時咧，當時我啱啱朝走講乜嘢真嘢？啱入電台啦。咁有一日，我嗰時仲係住喺北角嘅，你諗下係幾耐之前？咁我落小巴咧就去。佢同你打，唔係啊！我而家即刻個腦我諗緊啊！佢喺北角個空間係乜嘢啊？佢同你我都諗緊啊！而家佢同你打個顏色彷彿你明白，但係佢諗住你應該知嘅，但係唔撚知有人邊個啊？佢有心虛啊！我唔知啊！你老味啦！我有一日咧打俾佢，我誒大佬，我好似見到你女朋友拖住第二個男仔啱喺珠城過馬路。珠城即係皇室堡對面有間惠康嘅叫啦，嗰個讀嘢叫珠城啊，即係當期而家嘅當期名店坊嗰個就嚟去百德新街嗰個方向嗰邊。哦，你記唔記得呢單嘢啊？你記唔記得邊個先？我揞口度你講。哦，哈！你咪遮你冇啊？唔係年份啫，冇嘢㗎。我知啊，我知邊個。你冇見過㗎，就係我就係話佢唔識啊！你仲讀緊書啊嗰陣時，係啊，你冇見過啊？你未攞身份證？係啊，收咪嘅嗰度。係啦，講。唔係你唔好遞呢啲喺呢個位，但係你咁樣，我有啲雖然我哋都好熟，但係啱啱我有少少唔識反應 ，sorry。有趣啊！雖然唔係講埋先。大個女啊，蘇怡，好嘅。大家先。真係好耐冇人咁樣對我啦！突然間就咁樣就，你唔好係對住我都有啲我好開心啊！即係佢嗰個動作，令到我都覺得咩料啊！佢同抄啲嘢你先關，抄啲嘢你先心對出啫。係啊，呢個賺心對出賺。包個獎俾你，包個獎俾你。好嘅，講翻先。有呢咁跟住我就打俾佢，即係我哋不嬲相處都係咁低，跟住講，即係就好似喂屌你唔撈啦，我聽講，即係嗰種呢個比喻就係咁樣。咁我就打俾佢同佢講，跟住我係等我跟進下先咁樣。咁然之後2個禮拜後就已經跟進完畢啦，差唔多就散咗啦，係咪啊？係啊，係咪啊？係嗰陣時咧喺你咪喺旺角咧有個租咗嘅地方嗰一排啊，你記唔記得啊？記得。嗰個女仔咯。唔係喎，但係嗰個女仔我記得啦。但係嗰個即係來拉麵黑布街白布街嗰度啊。咁你咪話嗰陣時即係都唔好啦。越爆越多晒。唔係唔緊要，呢個好耐之前啦。4樓喺4樓啊，幫埋俾你啊，喺4樓啊，好嘛？危險大廈好嘛？幫埋俾你好嘛？
唔係啊，我接住想講風水，我接住想講風水唔好啊！嗰年真係係啊最差，嗰年真係最差，佢咧最差嗰年。佢咧好少染紅頭㗎，係啊，我染佢嗰陣時係紅頭咁我喎。諗住嗰時啲師傅同我講：你入邊度啱㗎啦，屬火仲最弱一句最過天在咩咧？香港電台都紅色㗎嘛個 logo，你加個紅色頭你掂我都知啊！唔知我老咁我咪諗都唔諗，咪走落去實咯，師傅。紅色係啊，嗰時係震驚咗喎！哇，突然間染個紅頭，咁做新城應該染咩色？新年冇顏色㗎。哦，係咩？係啊。係冇顏色，唔係係咁唔係嗰年佢係唔好嘅，我覺得，即係人生咧，嗰年好大喎。佢10年咧有一個咁嘅低嘅，咁嗰個10年就係嗰個就係佢最差個位嚟㗎。咁我唔知道係高樓堅逢年，跟住嗰個女仔都會情緒勒索佢㗎，即係就算係分開咗之後都，你記得？冇完咗冇事啦，係嘛？真咩？我唔係一齊緊嘅時候，佢有講過話，佢成日有啲好似要挾你話，如果你唔點我就點嘅咁樣嘅説話。係啊，嗰啲係好差㗎嘛。係即係而你教育底下嘅女朋友唔會發生呢件事㗎嘛，但係偏偏發生喎。係啊，但係偏偏發生喎。就大軍名單。係啊，啱啦，陳早應該剔咗大軍。所以想講嘅係，如果你遇到呢個情況，即係譬如你喺街嗰度見到我拖住第二個女仔，你會點樣？你會唔會話俾？你會打俾邊？係唔係，sorry，就攞個現實例子。佢結咗婚，係你有一日遙遠見到喺 Mega Box 見到我拖住第二個女仔，拖㗎啦，一定唔係嗰啲阿婆你過你過馬路，唔係嗰啲，唔係嗰啲嚟㗎啦，你講直情好似你頭先咁樣嗰啲啊，你明唔明啊？嗰啲啲嘢衰翻嗰陣你咁樣嗰啲。OK，好啦，喺呢一刻你會打俾邊個？嗱，你唔會咁夠薑，即刻打俾個老婆啊！真係唔夠㗎，你一定會啦，真係唔夠㗎。你會打俾邊個？我應該真係會，我應該打電話都唔夠膽咯。即係我應該會，唔係，我應該會 WhatsApp 你哋兩個問，唔會影相。點解你會 WhatsApp 阿斌同阿 O 咧？你唔係 Kelvin？而且問下點解決咯。唔係啊，而且我唔會，唔係啊。佢揾家父都係遇到個反應啫嘛。家父第一個反應嚇喺邊啊？跟住隔咗半個鐘，sorry，做緊嘢，唔係，我應該會問你哋嘅情況下，仲要係唔會直接問咯，即係我唔會同你講，哇！我頭先係 Mega Box 幾好嚟，都係拖住你嗰樣，我就係你講咩啊？你都唔講呢事，咁你講咩啊？唔係，我有少少情緒，佢會假設一個 A 同埋 B 嘅人物。我有一個朋友，嗱你就姑且當佢唔識先，叫下 A 係點係點？我會旁敲側擊咯，即係有時問下，即係點解你唔旁敲側擊嗱，你而家見完啦，你離開咗咩咁啊？你 WhatsApp 佢啦，你 WhatsApp 佢我啦，你會第一句講咩？咁我就唔係，我就係你冇聽我拎近來點啊咁樣，即係類似問下佢有冇。咁我就講啦，譬如我話，哇，佢呢排好差啊，狀態，屋企有啲事啊咁樣，跟住你咧，你會講咁樣，如果咁樣。咁我就即係你就會講啦，你話我知咩拖住事啊有人問我，我就會講眼視門咁唔怪知啦，我叫拖住條女。即係引蛇出洞，等人哋問你，跟住你就講。係，即係如果係冇咩特別啊，嗰啲咩 OK 啊咁我就覺得啊，可能一場誤會咁樣，即係跟住我就會可能 like。嗱，我都覺得會一場誤會啊，佢唔信一場誤會啊，佢從乜嘢人都信㗎啦，我同你講咗好多次，唔係咩人都信㗎嘛。唔係啊，咁佢話佢喺即係酒店走廊見到嘛，佢咪唔信咯。佢從來都唔信一場誤會㗎喎。嗱，酒店走廊同 Mega Box 又真係嗱，一人先講佢有一個朋友嘅酒店房嘅故事。嗱，有一人俾你設身處地去諗下，究竟你會點啊？嚇，你會點？你會諗啲咩？係你會諗咩啦？又調翻轉頭，如果你係嗰個女主角，你又覺得件事係 make 唔 make sense？好，但係我繼續講埋呢個先。呢單嘢就係，即係如果我咁樣問完你哋話，嗱，呢單嘢係虛構㗎，首先啊。即係如果你問我哋阿頂上點，如果我冇乜嘢，即係或者話啊係啦，即係或者即係乜都問下，咩都問，即係唔會就係話啊咁佢同 Vincent 點啊咁樣，即係唔會咁樣嘅，我會。問咩？嗱，我當你對一次一個單人，我哋就問阿喂啊，你呢排點啊？去做嘢。冇乜嘢啊，正常咯。哦，咁即係有冇話去旅行嗰啲啊？冇啊。跟住你想 check 下有冇認錯人啊嘛？去旅行嘅。係啊，跟住即係或者順便即係睇下感情好。佢真係好有智慧嘅，其實我估咧喺傳統女校出嚟嗰啲女仔咧，其實咧處理人倫關係咧係處理得。咁佢哋本身生於一個複雜嘅地方。係啦，因為入邊咧已經唔知做唔到啊！你哋真係做唔到啊！會咩？劉三好屌你老母咁樣嘅，咩全好心係嘛？冇呢啲人㗎。因為好女校有個派啊係㗎，同埋咧即係我妹都係讀傳統女校啊嘛。咁佢都有講咧話，曾經有一個 TB 咧
嗱冇歧視啊，但係佢突然間變翻中意男人喎，好多喺一個學期入邊發生住呢件事喎，係啊，呢個叫感情急轉彎啊嘛。係咯，會唔會急得好緊要？突然間一個學期之後，其實有佢留翻長頭髮。 bisexual 㗎。唔係 OK，其實冇乜所謂嘅，係我覺得即係嗱人哋嘅性取向我冇，咁所以佢話你唔好走性取向先，你講翻佢嗰個。唔係我所以話即係傳統女校嗰啲女仔其實你哋可能都係未試過男人啫嘛。係，我試過男人啦，一試難忘啊，一試難忘啊，唔使試。係啊，嗱你唔好引我講啦，啲出唔到街嘅啦。好啦，唔係咁我就想講，可能即係平時喺女校嘅圈子入邊都真係有好多唔同嘅派系啊，唔同嘅圈子啊，或者唔同你又 friend 佢，佢又唔 friend 佢，佢又心和，佢又面和心不和嗰啲，咁你就處理得好好咧，會唔會係？因為你處理嘅方法好似幾好喎，我覺得。我都覺得係嘅，因為女仔唔係你唔好笑住先啦，我真係認同佢嘅喎，我真係覺得你頭先都識得講話問佢去唔去旅行，其實佢想得到嘅答案唔係問你，佢想 confirm 佢有冇睇錯。係啊，其實佢係用智慧去守望緊你嘅感情關係啊！你諗下，講到件事真係發生，我對你好失望唔係啊！你一定要係講到會好似真係發生先有個投入度啊嘛！大佬你講到表姨拉個仔、表姑拉個仔關鬼事咩？雞公爆佢啦！發生喺我哋呢度啲人身上，大家都好。但係你會見到，你會係好快脆就會揾我哋傾嘅。會啊，即係都可能係一日內嘅事啦。會佢即時添可能。即時，跟住之後，即係如果問唔到啲咩嘅話，即係如果你話。即係佢話冇乜特別啊，係啦，即係問冇乜特別嘅話，我覺得我可能唔會 like 過幾兩個月會，即係喺隔離觀察你哋，即係觀察佢同埋觀察佢同。即係睇下我有冇揞住口同人哋講嘢啊，係嗰啲。咁嗱，男同女係有啲唔同㗎。我調翻轉個角色，如果呢個人唔係凌子慧，可能呢個人係Vivian 咁先算啦，或者我都有冇真係同佢講啊？有乜可能啊？係咯，即係唔係係 Vivian 拖住第二個男仔，你見到 Vivian 拖住係啦，係啊，哦，唔係，即係如果我見到 Vivian，即係我姊妹，係你嘅姊妹啦，你嘅姊妹嘉琪啦，我同嘉琪啊，即係你見到嘉琪嘅 ex 啦，即係嘉琪嘅現任啦，sorry，嘉琪嘅現任，阿俊，係啦，阿俊啦，跟住拖住第二個女仔，拖住另外一個女仔咯，你會即刻同佢嘉琪講，即刻同佢講。嗱，我咪話男仔同女仔唔同咯。係真嘅，即係女仔對待男仔同埋，即係對待你，因為你係男仔，再加埋你有少少長輩 feel，同埋因為你有一個即係可叫做婚姻關係，婚姻一定有區別。係啦，其中一樣。但係所以頭先佢話女仔，如果嗰個係嘉琪，佢會即刻講俾嘉琪。係有晒錯冇放過啊！嗱，係咪好唔同啊？喂，係咪好唔同先？嗱，係咪好唔同？係咪好唔同先？你見到佢個男朋友，假設下你認得又見到佢拖住第二個女仔。我會即刻講啊！你都會，我會即刻講我就會將你頭先講嗰秋毫提子就唔係對你啲 friend 啊，即係我唔會打俾你哋，或者唔會打俾其他人問啊。佢會問，我淨係問你話會最近搞咩啊？最近點啊你？我直情問你㗎啦！我第三句就話嗱，我身體好嘛 ？Everything OK 係啊，我就直接嚟㗎啦。咁我會反而我會問幾個問題，我就話阿妹你最近點？然後第二就係你今日下晝3點至5點你喺邊？你同你男朋友喺邊？我問到第三句，你知道問乜㗎啦已經。係啊，因為你會 smell 到，你問呢一樣嘢係究竟你條仔話俾佢聽去邊係啦。我點解會用呢個處理手法？就係因為我覺得喺呢件事度更加處理得好嘅，唔容許有含糊，唔好屈人，唔好講錯資訊，唔好睇唔清楚。你得我當面見到今日8月5號晏晝3點至5點喺旺角砵蘭街345號地下見到一名中國籍男子，諸如此類，最 precise 嘅嘢先至最幫到你去處理你後面嘅嘢。因為我提供呢樣嘢唔係要羞辱你話你自己條仔都管唔到，有第二個啦咩？我絕對唔係。係千祈唔好咁諗，咁樣諗係錯嘅。而係我要提供最即 factual 嘅嘢俾你，你去抉擇。可能你同我講，我唔係，其實我上禮拜同佢分咗手喎。你見到啲咩咪由佢咯。係啊，因為佢頭先講個例子，佢而家勾翻我嘅嘢啦。因為你同我講嗰個係已經散咗之後嘅好短時間。係啦，跟住我就同佢講，我記得佢講過咩？我記得喺邊個位添 ？JP 係啊，對朗朗嘛。係，我記得啦，係啦，咁樣咯。咁所以我就話我會揀。最冇嗰啲話，又驚你咩嗰啲咩，我冇嘅。唔係我都覺得傾向係我直線嘅，直接講同埋即係問咯。同埋咧，我覺得即係千祈唔好覺得自己，我叻過我男朋友咁多，或者我叻過我女朋友咁多，佢咁蠢，佢點會背叛啊？我覺得蠢嘅人先會背叛，因為佢冇衡量過背叛嘅成本個成本啊嘛。
你就係聰明過佢。同埋我建議你冇選擇背叛啊！我一律係建議，如果見到你個 friend 類似佢嘅另外一半有疑似出軌，請影相或拍片。因為咁先至對到啊！即係你譬如好簡單啫嘛。譬如我見到你男朋友佢喺蘭桂坊攬女咁啊亂噏啫。OK， 跟住然之後咧，咁你問我講晒俾你聽，咁你問佢，你梗係審佢啦。你審佢梗係死話唔係啊，冇喎，翻大陸喎嗰日唔係咩喎？呢件事唔會發生，係我太易認啦，因為即係你譬如你對翻啲衫，或者對翻啲咩，咁你自己做佢女朋友你知噶嘛？或者譬如你另一半咁樣男仔你都知噶嘛？冇嗰件衫，除非佢又叻到又變裝又變髮型，變埋性，咁抵玩啦！佢咁多層都做，你咪抵佢出去咯！即我覺得係咁。同埋而家其實我覺得嗰啲凌小維開呢個命題啦，就係話喂，如果你見到你個 friend 同另一個人一齊，咁你會唔會直接講啊？其實我覺得依家科技嘅年代，即係你都好多嘢都冇得呃嘅，即係同我哋細個，即係10幾年前好唔同啊！你起碼你有手機唔緊要，你都可以扮聲，即係喂扮啲烏聲先啦，喂扮啲海浪聲先啦，即係你好 drama 好戲劇，咁都可以扮到啊！你唔係嘅喎，你依家真係有翻買 iPhone。嗱，又係去到嗰個位啦！你翻買 iPhone，究竟你會唔會願意俾另一半？唔會，我唔會啊。我會喎，我冇乜嘢喎。我唔會。我死咗人執屎嘛。你咧？咩？即係點？即係你個 location，你翻 share 咗俾你翻風會唔會 share 咗俾你嘅男朋友？你嘅伴侶啊，你嘅伴侶。我 OK 喎。你會啊嘛？我 OK。你會啊嘛？我 OK 啊。其實我都會。我唔會啊！我曾經因為你咁樣將佢變成嗰個唔係啊！網絡孤島，網絡孤島啊！係啊，唔係，其實好嘢，芝加哥殺手又出現啦！唔係兄弟，送翻你嘅抄手。唔係兄弟，我唔係線你啊！你仲好講？我真心，你一陣可以。你真心係最嬲呢度唔講自己立場。嗱，你會唔會啊？你會唔會啊？我唔會唔係啊！你哋以為我都唔會嘅時候，我梗係話我唔會啦。呢個先係個戲嘅。嗱，你一陣先表述，我要講下。仲要唔俾我講？唔係，你因為你而家3打1啊！你一定要企喺最後先着數㗎。我幫你揾咗一個舒服嘅位去企。如果你一開始講咗咧，你死我帶喺一個咁唔舒服嘅位。唔係啊，地林啊。係啊，啱啦。唔係啊，仆街。唔係啊，但我想講係，如果你開始表述咗咧，你會好多俾我哋反對嘅點㗎。你聽咗我哋表述，你再攻擊我哋，你再攻擊，你再堅持係借空啲。你細個玩辯論隊㗎嘛，先講真係冇着數㗎。有幫我已經幫佢係好唔中意你㗎，我已經幫咗你啊。如果有一次嚟，咁點解你講嘅你講啊咁樣，你仲死得快啊？好啦，我講，因為我覺得少咗煩惱啫。即係你而家，你成日啲人都話去邊，我都費事講啦，係咪先？你直接你又知道我喺邊，我逗留咗幾耐時間，我又得一個 device 嘅啫。嗱，最緊要我得一個 device 嚇，你冇有啲人咧有2部電話啊嘛。其實我咁耐都接受唔到咧。我有啲 friend 咧係嗰啲工作電話。咩啊？我同你一齊做晨光，我都有2個電話。唔係你有所以接受唔到你啊？唔係啊，可能。所以佢陰你啊！你有2個。但係而家好多人都有2個電話出街㗎。係啊，我啲朋友有3個電話出街㗎喎。的士啊，打。其實佢有3個電話出街咧，好多㗎。我即刻問佢話：哇，咁你咪好容易 cheating？佢話：嘿，傻嘅咩？點會啊？你呢啲？佢話唔係喎，你多啲機會 cheating 嘅喎，你可以擺部電話喺自架車或自己喺 IFC 嗰度瞓咗覺，因為你琴晚睇波睇到好夜，跟住你可以換到2個鐘頭時間嘅喎，其實。我頭先咪講。跟住咧，佢靜咗落去啦。係喎，咁樣啊？我淨係覺得你要出術嘅話，幾部電話都可以出術。唔係啊，你一部電話都出唔到術㗎，你點樣出術啊？你諗過出術？我都冇 share 個 location 俾人。唔係啊，咁你100個出術方法，你教我啊，斌哥，擺個 lock 卡佢咯。你擺個電話個 lock 卡度，你擺你所有 IFC 地鐵站。唔係啊，你話有做人開會咩啊？唔係咁你無咩端端啫？唔係你 IFC 地鐵站你鎖低咗，咁佢揾你佢會揾唔到嘛？嚇！咁你而家要偷2個鐘走嘛？唔係你偷2個鐘。你而家目標係想咩做咩先？唔係啊，以形互認咯。即係扮起 IFC，但係其實你去咗尖沙咀咁樣咯，係咪係咁嘅意思？係啊，我淨係講個 location 㗎，都唔好講時間啊。即係你個 location 嗱，咁你咪放低個電話咁你偷食係咪已經要酒店先？偷食係咪要酒店先？如果你而家突然間定酒店嘅，
不過我唔會俾你越氹我講越多，我需要同意你。偷食係要喺酒店㗎，係啦。你酒店點偷食啊？咪係咯，上音我，我醒嘅。你個仆街啊！我醒咧。喂，試下啊！我知試下你有咩點樣回應？屌，睇咗咁多年波，大家點會唔熟你啊？係啊，佢睇得少啲上俾翻圍。聽廿鳩幾年，點會唔知你仆街一定陰柒我啊？好啦，咁咧就係嗱，咁你個電話要諗下。唔係佢意思係咁你冇唔係，但係而家現實係你冇個電話好多嘢都做唔到。係啦，咁但係你點可以唔會咁耐唔睇電話㗎㗎嘛？同埋你抌低電話喺個地方，我當你個 location 呃到。第二嗰樣嘢你會回覆㗎，你冇理由你一個鐘都唔覆電話，有咩方咁咪法咧？話真係好忙咯。你唯一係得跑步，所以點解咁多人跑步？因為你跑步嘅時候，你個電話擺咗喺後但係你邊。之前台灣嗰人擒嗰個擒101都覆到。係啊，係喎，哇，好勁啊！佢贏咗你喎，贏咗你喎。嗱，喂，我喺度爬緊啫，而家啦。花永哥單手上翻嚟係咪先？所以其實冇 point 覆唔到，其實我就覺得冇位 cheat 咯。你覺得啦？嗱，你都講咗啦，頭先你都好肯絕咁樣講，其實你喺邊個地方你都 suppose 一個鐘頭內你都會覆一啲嘢啊。你有咩地方係會熄手機啊？你睇戲咯，唯有係。唔係啊，咁嗱，純粹假設係啊啦，我手機放喺個 locker 度，然後我帶部 notebook 去 WhatsApp web 去答佢唔得咩？唔係，但係你偷跳緊啊！偷跳係啊！你溝耐唔唔耐到你除非你識一個女仔係好知道你有正印嘅，但係佢又一個甘願導火去的人。咁你同個女仔講話喂，覆公司嘢咁樣咯。唔係咁，即係話，如果一開始就係你連呢個偷跳嘅成本嘅入場都唔到啦。係咯，即係你冇嗰個啊，係咪先呢個 opportunity cost 嚟㗎嘛。你偷跳個代價太大就冇人偷跳，所以頭先有好多自以為自己好聰明嘅人話：唔會㗎，我老婆好蠢㗎，我老公哇佢淨係打機啊，好鬼戇居啊，冇嘢做㗎喺屋企，去邊度夠膽啊？我俾個膽佢都唔夠膽啊！其實呢啲唔係嚟㗎，即係蠢嘅人先會偷跳啊！其實呢個真，係啊，因為佢冇諗清楚啊嘛。因為佢就唔識計個 opportunity cost 啊嘛，就係咁啊。但係我反而想調翻轉頭先捉翻前面有一格嗰個，我比較想佢唔俾我澄清啊！唔係，我諗係過咗啦，我諗過咗啦。點解啊？就係咁，你有30秒已經你有30秒擺氣。你有30秒，你有30秒。冇。點解你一定唔可以翻埋工啊？我曾經咧，因為share 唔 share location 咧，同上一個女朋友，佢哋知係邊個？有好多次嘅，其實好多人都知。其實好多人嘅其實鏡頭前嘅。唔係，我媽都知，我媽有一次翻去屋企食飯，佢問：佢哋係一齊呢結婚幾好？我話唔係嗰個，唔係同嗰個結，我同阿媽講唔係同佢，唔係因為聽開我啊，聽開我，唔係同嗰個結，聽我唔係同嗰個結，唔係同嗰個結，即係同佢有為咗呢啲，當然仲後生啦，嗰陣時兩個都就有好多激烈嘅討論，係啊，而係我覺得唔應該需要俾對方知道呢啲嘢嘅。即係我覺得有少少 privacy，同埋有陣時都好貪婪嘅。你個知情權越多，你就會想僭越㗎啦，係啊，係一個嗰個 floodgate 啊，即係所謂係嘛？即係你未必停得到㗎。所以最好嘅關係就係佢唔係佢問你攞你嘅定位啦，但係我都你自己俾佢唔會，係啦。但係你自己俾佢，你俾咗啲甜頭佢，如果再衰索咧，唔同嗰人都咁多啦，要急走啦。唔係咁你會鬧芝麻糊一樣嘅啫嘛，食唔食急走咯？係啊我唔會㗎，我到而家都唔會俾。我其實咧，我覺得開放冇問題，但係咧，我好怕嗰種係你得到一咧，你就想二想三咧，咁我就連段關係都唔要啊。其實我呢啲女都掉啦。係我同佢都幾一樣。喂，你攞咪攞咯，其實我同埋我哋都活到呢個年紀啦。嗱，年紀都關事啊，我想講啊。即係你舊時細個梗係花 fit 啲啦，梗係口花花或者成日覺得哇，即係我最好㗎啦，得。收工啦！陣間先講佢送嘢佢最曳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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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知唔知啊？在座咁多人之中，佢最曳，佢最曳真係，佢最曳。你反擊下！我冇嘢反擊啊！做乜你頭先你食屎啦？頭先話我係啊，我唔係個，正所謂清者自清。唔係你嗰種80年代幽默真係唔得，一係要攻擊人。嗰啲啊，嗰啲。
嗰啲咁。唔係 anyway 啦，唔係所以話去翻個討論就係話，你其實我俾咗 location 你冇問題，我俾咗之後，如果你再僭越再問，我就會嬲，我就起過，而嗰個切割得好緊要。你咧，如果蘇怡係？我覺得如果我係真係認定咗呢一個人係要同佢一齊，咁我唔會有偷跳嘅想法，咁我覺得冇咩所謂。但係你唔似會俾 location 人嘅人喎？點解？佢可能真係會喎，佢頭先講話。我知我就話佢唔係啊，係，所以我都想聽啊。即係喺某一方面，我會嘈交。我對佢嘅了解係，你自己就係我係一個獨立嘅個體，點解要同你時尚獨立女性？係啦。係唔會？我覺得佢係時尚獨立女性啊。佢係，我唔覺佢係。係咯，咁但係佢會 share 佢覺得煩啊，因為我覺得唔係佢面嗰陣咪時尚獨立女性啫，即係等於我係黑社會金牌打手啫嘛。但係去到最尾個底唔係啊嘛，去到底唔係啊嘛。我係時尚獨立女性，所以但係佢都係我係時尚獨立女性咁樣嘛。嗰啲叫咩？小鳥依人。唔係，但係我覺得如果佢係因為睇唔到我 location 而好擔心或者唔開心嘅話，我會讓步。係啊，其實佢即係我嘅大你可以大 share 規矩兩個鐘㗎啫嘛係，我都可以啊，即係唔係即係我可能同佢講，除非佢真係想講哇，我想24個鐘都知你。唔係你 intention 係咩咯？即係譬如你驚佢譬如搭車或者乜嘢咁，你係啊譬如翻屋企佢自己搭車翻屋企，你開個 location 都好合理嘅事。之前有個人咪話喺 Fresh 唔知話佢喺銅鑼灣地鐵站度瞓咗成晚。我係喺樓梯度有個男朋友，醉咗有女朋友喺個銅鑼灣地鐵站度喺度等個男朋友，喺嗰樓梯冇人會行嗰冇人行嗰啲邊啊樓梯，即係平時大家都知道行嗰啲扶梯啊。佢就喺個其中一層度，唔知點解佢坐埋喺地下度，即係個黑衣咁佢都嘭咁就瞓着咗啦。跟住之後咧，佢男朋友就係咁揾佢啊，跟住就揾咁到啦，但係就憑住佢對上一次同佢講嘅 location，然後就知道個女朋友成日會無啦啦瞓覺嘅，即係好似學睡症咁樣嘅。跟住之後就喺個地層抄佢，然後成個呢度行晒，最後喺個樓梯度揾到。而係真係佢喺度瞓緊覺。真係出咗 IG 嗰啲 reels 咁樣，好笑嘅呢個。係啦，其實除咗好笑，我都會擔心喎。如果係咁樣，出於擔心層面，好似比又好啲喎。即係咩啫嘛？係咯，有得翻。唔係啊，唔係好似比又好啲啊，因為我本身都係比啊，我本身都係比啊，做咩我有喐啫？我冇喐過，我本身都係比，我只 edit 咗，有擔心呢個層面，我覺得比更好啊，比更好 OK。即係掛自己個名同埋電話同埋個地址喺個身度啫嘛。幼稚園嗰啲學生同埋小學嗰啲，你咪第一日翻學，幼稚園就成個學期啦，咪掛住自己個名係凌子維咁樣。咁你喺條街度行嘅時候，個個都知你係凌子維啦，係嘛？咁你小朋友梗係冇嘢㗎，係咪先？佢都唔知呢件事。咁去到你老人慈愛，咁你梗係要掛住嗰嚿嘢啦，因為你會唔撚記得自己去咗邊，然後唔識翻屋企，然後好似你呢啲咁嘅好心人啊，呢條街度就會見到。阿婆。哦，咦，凌生你係咪翻屋企啊？咁我就話係啊，但係我唔識路翻屋企啊。我送你啊。係啦，我送你啦，或者我揾警察送你啦，乜啊咁樣。咁呢啲係因為佢有個咁樣嘅需要，你先至咁做啫嘛。咁你會話我好擔心你，驚你唔知去咗邊。咁我又唔係有腦退化，又唔係幼稚園學生，小學一年班，所以就唔需要咯。我覺得係啊，所以就唔需要咯。但係如果對方劇烈要求咧，嗱，你咁啱依家反動咯，唔係聽我講先，因為依家咁啱呢個另一半係好大體嘅，好大好愛你嘅，好包容，所有嘢都好 OK 嘅，OK。講多幾個你舒服，你舒服咯，你舒服，最緊要你舒服。其實我覺得關係入邊咧，你舒服呢個字咧都好重要。佢個名叫你舒服啊嘛。係啦，咁樣。咁你總之咧，內外都係令到對方舒服咧，係一個恆久關係，一個嘅金石。但係呢樣嘢咧，如果佢好愛你，你亦都好愛佢，但係佢呢個位就唔舒服。唔係㗎，佢一個婚姻界條入邊得呢一樣嘢啫，你就係俾呢一樣嘢我得唔得咧？咁樣 ，just this one，我覺得唔得㗎，都唔得，你都唔得，我唔得㗎，你唔得。同埋，我覺得呢樣嘢係建立於你對嗰個人嘅了解同埋雙方個互信㗎嘛。即係最老土嗰句就係安全感唔係 A 俾 B 㗎，係 A 俾 B，但係 B 都俾 A 㗎嘛。係啦，雙向嘅，係嘛？信任亦即係安全感，你都建基於信任啦。就好似如果佢同你講我今晚唔翻嚟食飯，咁我就會話係啊，好啦，咁樣就完啦。有好多人咧。我唔係即係屌鳩啦，但係我自己嘅經驗就係，我今晚唔同你食飯啦。係啊，咁你去食咩啊？或者你去邊啊？唔係咁我 OK，我都會交代啊。咁呢啲都我係咁你話咁多嗰啲啦。咁你幾點到翻啊？呢啲好正常嘅問題。同邊個食啊？食幾耐啊？仲有邊個啊？食幾耐開始嚟啦？咁我就會覺得你太多啦吧。
嗰個你要問嘅嘢開始有啲多到咧嗱，你啱啱講得好好，舒服係一種好直觀嘅一種感覺嚟㗎嘛。佢問到你唔舒服咧，嗰下咧。其實你就覺得食幾耐就開始到我黃線邊㗎啦，已經就多咗咯，已經係啊，同埋你知道同呢個人食，呢個人係咪成日同你？即係譬如我同阿斌食飯咁先算。哇！我同阿斌一個月冇見啦，我同佢食餐飯，你話知我食幾耐啊？係咪先？但係有時咧，有啲伴侶或者男女朋友 stage 嘅，呢份老婆都會嘅，其實即係唔係講緊我，而係佢唔中意你有啲朋友啊。你明唔明我講咩？嗱，我先。咁你嘅時間已經工作佔咗大部分，點解剩翻落嚟唔係陪我？你係陪朋友，即係呢一秒鐘呢一條界線裏面，佢個牌可能高過。嗱，呢個會有啦。唔係啊，佢直情係唔中意你同呢個人 hang out 啊。哦，有。即係假設，譬如佢覺得你豬朋友友咁係啦，我同佢結婚，跟住我同佢講啊，我今晚老婆，我今晚唔翻嚟食飯啦。sorry 啊，有啲戲，我同佢結婚。佢都有少少做多少少，冇啊！唔好再搞佢呢個嘢。佢頭先只不過當你一個女仔啊，我話你聽，佢先俾呢個肢體語言你，係俾呢個肢體語言你。佢繼續講翻。佢最近接咗啲鋼鐵比較多。喂，佢都瘦咗好多呢條友，黐線。咁我就話，我以為你有第二春啊，即係第二個，佢用第二個方法嚟戳你。係一位前任，你都係女校出嚟。我老婆，我今晚講啲 S 咩 S language S word 啊，乜撚嘢啊？我唔翻嚟食飯啦，今晚咁佢開始問啦，咁佢問啊，咁你同邊個食啊？我同阿斌食，原來佢唔中意阿斌嘅。咁唔中意一個人就唔需要理由嘅，因為佢講咩？唔係，咁要睇下咩啦。譬如如果我同佢嘈過交嘅，咁佢唔中意都合理。但係如果普通就係譬如話，可能你有喺你哋嘅言談當中講過阿斌嘅某啲以前嘅事。佢成日淨係掛住做運動啊，即係踢波啊，去嗰啲講粗口啊，跟住又唔係啊，我覺得背叛啊，背叛先係令到你本身咧，你個好兄弟。而你嘅老婆或者你嘅女朋友唔追你，只要背叛即係佢偷跳過咁樣。唔好用我哋自己現有嗰啲人。唔嗱，將我用一個嘅強嘅人啦，我同阿強係好好嘅兄弟嚟㗎，識咗幾廿萬年㗎啦。阿強咧，突然間咧，通街都知道佢背叛喎。但係點知佢個小三係啦，我綜合一下。佢背叛啊！個狀態咩咧？就係喺女人個世界，只要佢嘅另一半嘅嗰個 friend。有出軌或疑似出軌或有對感情不忠，佢哋就會覺得呢件事係猶如病毒式散播，你跟嗰個人近啲咧，你就會。我個 ex 都係咁樣㗎，即係佢先就係邊個 ex 啊？邊個 ex 啊？唔係嚇，sorry。跟住之後即係佢係有試過，即係例如我有個女仔朋友啦，咁佢係有介入人哋嘅感情。係。你有個女仔朋友，佢介入咗另外一段感情。係啦。即係第三者啦，我哋文藝啲啦，係啊。係啦，但我會同佢講話佢即係我有個咁樣嘅朋友，佢有啲咁樣嘅情況咁樣。咁雖然我唔認同佢嘅做法，咁但係佢都係我朋友嚟㗎嘛，同埋佢陪住我成長㗎嘛呢個人。係啦，但係佢就好憤怒，佢就話點解你唔同佢割席？即係點解你即係佢真係話點解你仲要同佢做朋友？哇！如果你個 ex 咁樣諗咧，sorry，我真係講咁樣真係咧好幼嫩啊，好幼嫩啊個思維好幼嫩，因為人係好多樣性㗎，佢可以係覺得群有應用過佢將嗰個就係話我咩好幼嫩咯，近墨者黑。覺得擴得好大，但係嗰個係好有人反一齊，你肯定佢就教你。係啊，同埋你個好有人口多樣性，我成日都講啦，嗰個人好鹹濕，但係佢可以幫我阿婆過馬路啊，係咯，幫阿婆，係咯，幫個阿婆過馬路，過馬路。嗰個 situation 其實佢問漏咗一條問題啫，佢問咗嗰條問題就另外一個 level 㗎啦，即係佢話你個 friend 有咁嘅事，你覺得點啊？唔係啊，我已經係即刻同佢講話，我覺得係唔啱，但係即係佢喺其他嘅面目嗰度，佢對同我都係有好多嘢係好啱，然後即係大家一齊做朋友。咁我唔會因為呢一樣嘢而係咁鋥住佢，係咁喺度鬧佢，或者哇你咁衰，我同你絕交。咁你諗下，你女仔同女仔個世界，頭先你用嗰個 situation，咁佢真係可能沉咗呢個男仔咧。咁人都有三水六旺啦。你好沉一樣嘢嘅時候，你就算天王老祖同佢講話，喂嗰個男人真係唔啱你㗎，你真係破壞咗，佢都聽唔入耳。但係佢單純就係呢個方位好沉咗一樣嘢，但係佢唔代表佢個人好差，佢唔慈悲，佢唔濟世為懷，佢見到有個細路仔叫佢買旗，佢唔俾100蚊人哋買張旗，咁佢都可以係一個好人嚟㗎。
即係我真心覺得嗰個思維太幼嫩啫。嗱，我唔係鼓吹你要搶緊老公啊、搶緊老婆嗰啲嘢，只不過我咁啱我都真係我讀男校啦，我啲朋友都係咁㗎，即係佢哋可能知道某一啲同學仔，喂佢哋有北上尋歡嘅傾向喎。喂，講真，你到40幾歲，你又冇女朋友，你禮拜6日你北上尋歡，佢有佢自己嘅生活模式咪得咯？即係你頂多覺得佢。我等緊你嗰啲係嘛？唔係啊，因為你真係40幾歲，我見到一個望住我講，但係佢話佢冇係佢冇回鄉，冇得翻。係啊，我冇得玩啊，我好想玩㗎。佢係去越南，唔係，即係我想講一樣嘢，咁洗頭可能只會知道呢一樣嘢，知道呢一樣嘢就話，喂，你以後唔好同阿強仔一齊玩啊，因為強仔會帶壞你㗎。跟住你有1個鐘頭唔見咗，係咪強仔？好多呢啲。係阿強仔咪帶咗你北上啊，翻咗去洗頭啊、洗腳啊、洗手啊。你同佢講，你話我去香港仔夠男啦啩？我去香港仔同佢去食海鮮，佢都會覺得你哋係去深圳。係啊，即係咁個老婆啊，咁嗰個人去深圳。其實係唔信佢個 friend，佢係唔信你啫嘛。唔係啊，佢都信我㗎，但係佢唔想同佢玩啊。佢係唔信你啊。唔係啊，佢唔信你個自制能力，佢覺得你個 friend 可以影響到你。呢個女人啊，或者呢個男人啊，有呢種諗法，覺得另一半會受貧富影響，佢未必唔信你個 friend，佢最終係唔信你。咁兩樣都有咯。而佢由於唔信你哋段關係就開始有第一下裂縫。係咯，我覺得呢個又係啊。呢個先至係個重點。咁你就要，如果佢唔信我啦，咁我就要用更多嘢去證明自己啦，包括係有咩翻馬蜂嗰啲咁嘅嘢。怪唔得你俾 location 人啦。我俾唔係唔關事㗎，我都俾咗。我都頭先都講啦，即係俾嗰樣嘢太容易啊嘛，咁我容易咪我俾咗你，咁你就變咗好似點講咧？好似我而家我係球隊咁啦，我讓緊你波，咁你係處於低位啊嘛，因為我俾咗你啦嘛，佢處於下盤啊嘛，咁我係上盤喎，咁你有得做上盤，你唔做上盤咁笨嘅係咪先？咁我就願意俾一個廉價嘅嘢，而對於我嚟講唔係成本大，同埋我成日都講啦，即係你依家科技咁發達，就算你翻唔翻買 iPhone，你實會有啲裝置或者實有啲嘢係會透露到你行蹤嘅，係咪先？即係你譬如八達通，或者你去咗嗰個停車場，你睇你單就冇計啦。係咯，即係你有好多呢啲嘢。睇你車 cam 啫嘛。唔係，我冇車 cam 㗎，係嘛？但係我冇車 cam 㗎。你留意翻，我嘅汽車係冇車 cam。唔係你唔想記錄低你嗰啲經典嘅行為。嗰個就唔關情侶事。係啦，嗰啲唔關情侶事。道路安全。翻買 iPhone 你可以攞。車 cam 絕對唔可以，車唔可以。係啊，人類最後一個專業。底線，最後一道防車手，最後一條底褲嚟嘅呢個。個情況就係咁喎。我有車。你知唔知我每次咧上車咧，跟住嗰啲人咧講到興高采烈啦，即係男人啊，有陣時譬如我跑馬啦，咁啲跑馬 buddy 㗎嘛，嗰啲跑馬 buddy 梗係會講好多唔同關於佢自己嘅一啲感情生活啊，佢開心唔開心佢都 share。佢話：哇，你講冇得話有車 cam。係喎，佢話係喎咁樣，佢話咁其實點解你會裝車 cam？咁撞咗咁點？咁你成日都撞車㗎嘛？你有冇發現？你同人傾完偈，你嗰啲 friend 講完之後，咁唔係借車嘅咩？佢講完之後，突然間點解係咁推啲新型工啲廣告俾我嘅？點解嘅？冇啦，執咗啦新型工。sorry， 唔好意思啦，依家得翻東方中傳，但係都係揼，老婆贊成嘅，都係揼骨嘅，都係輕鬆按摩。OK，係免收代置添。OK，有冇嗰盤？免收代置，冇啦，好耐冇去呢啲地方。我哋消費唔起啦。好啦，但係調翻轉頭先有一個，我想抽翻轉頭問。頭先一開始你見到你嘅另一半，唔係你個 friend 嘅另一半出軌會咩啦？好啦，咁調翻轉，如果熟到一個地步，你識嗰個另一半，即係舉個例子，嗱，你識啊，你舒服啦，真係。係啦。如果有一日我見到阿李舒服，拖住另外一個人，confirm 啊，我超 confirm，我100%我影埋相嘅。咁你會揾李舒服定揾我咧？我有可能揾咗佢先。係。我有可能直接同佢講，阿嫂你出嚟，坐低。我明，我經歷過呢一樣。我會做呢個，可能好癲，你會覺得好癲，但係因為個關係好熟啦嘛。我覺得唔癲。我會先同咗佢，即係表妹啫嘛，你見到表妹夫個道理咯，變咗。但係我唔係嚟協你㗎，阿嫂，我見到咁，可唔可以話俾我知咩事？我未同阿玲講嘅。但我想知道咩事先，你咁樣講。我會啊，我都會。我會做呢件事。我都會。唔係，同埋我想講關係咧破裂咧係可以修復嘅。
即係我真心覺得，如果係件事未發酵到，哇真係好嚴重嘅地步。因為我一開始撳咗佢個掣，係啊，就撳掣㗎啦。我撳嗰邊掣都了解咗先睇撳掣嘛。係啊，即係我覺得每樣嘢你都可以，即係如果佢肯回頭，即係所有感情喺初段啊嚇，即係你話唔係啊，其實根深蒂固，我係出軌成癮嘅，咁你冇計啊，即係你睇娛樂圈好多人出軌成癮啦，係咪先？咁但係你唔係出軌成癮，你都係可能一時半刻情感背叛啊、貪新鮮啊，即係所有都。即係我唔認同嗰個理論㗎，我唔認同嗰個理論係咩出軌得0次同埋1次咧，我其實好唔認同呢個理論嘅。而家好多人都成日會講呢句㗎，即係話喂出軌得0次同埋1次，我覺得好笨㗎呢一樣嘢係，得0下同1下嘅啫，我淨係知。即係我唔覺得係咁咯，我覺得我都冇話8至半8次啊，我話點講嘅？我覺得咧係你唔同階段係唔同咯。咁跟住有啲咧，我真係會見到一啲情況啦。佢原先年輕嘅時候啊，曾經都好差㗎，直情分居添啊。咁但係最後喺翻埋一齊，跟住有小朋友，跟住依家係好好，跟住到7老80啦，可能70零歲，咁兩公婆一齊會去旅行啊。所以咧，我係悲觀派，我突然間覺得咩啊？因為我成日咧都即係人有翻。我下年40歲啦嘛，係咩？你終於40歲啊？下年好慢啊，佢老得，係87年啊嘛，老得好慢啊！你幾時40歲啊？我想問蘇，你唔好問女仔年紀。8年之後。哇！你做8年好嘢。咁我下年，如果係 young，我下年40歲啦。咁呢排咧開始同啲 friend 傾，因為有啲 friend 咧就有結婚有小朋友，一個啫有小朋友咁樣移咗民。另外嗰啲大部分都有啲好 steady 嘅女朋友拍緊，咁大家會問咦點解冇結婚或者有冇諗過結婚？咁佢哋都會，因為佢哋有離我婚，中學同學嗰啲，咁佢哋都會知啊。我嗰一輪嘅體會就係我覺得Covid 咧有令到我諗到好多嘢都唔係必然，所以我結婚啦。佢哋有啲就本來有啲 Covid 嘅關係令到我覺得有啲人唔係必然，所以我唔對。唔係或者 Covid 嘅關係令到有啲人唔係必然嘅，咁既然唔係必然，咁不如離婚啦，係啊，不如離婚啦。即係有啲係屋企本身係相對地個諗法好傳統嗰啲咧，咁都抵得住喎。即係我哋都識佢啲老豆老母噶嘛，咁佢話唔係啊，搞得掂啦，即係所以都冇話特登結。我哋都會去到一個位係覺得，喂，如果你拍咗講緊就嚟20年啦喎，你就唔好特登搞啦，結婚啦。拍咗20年？係咯。大學同學拍拖到而家，其實有啲㗎，有啲關係可以咁㗎。只要咧 friend 真係咁樣嘅，佢啲女朋友講緊我嗰啲嗰個 20年好少聽喎，真係好少聽。我講嗰個 steady 係講緊10年以上喎。我拍咗拖20幾年。你有冇啊？你有冇？我唔係拍咗一個拖20幾年。我有冇啲 friend 係拍咗拖？拍咗拖，譬如超過7年都唔結婚，會唔會都喺你呢個年紀都係一啲談婚論嫁嘅年紀？我頭先講嗰啲 friend 全部都7年以上㗎，但係通常7年以上嗰啲都結咗婚。係啊，呢個好似好約定俗成嘅一個明文規定咁樣啦。但係咁佢哋又即係搞得掂自己屋企長輩啦。咁我哋自己圍內傾嘅時候，就係咁唔好特登搞結婚，即係首先無啦啦整笪啦，一嚟即係食咗幾廿年煙，唔好突然間戒煙咯，咪即刻 ham 咯。真㗎，你試下叫馬會門口嗰啲叔，你叫戒煙下啦，我都聽過好多呢啲。即係最好就係如果而家你呢個情況舒服，就由佢啦。除非有啲嘢發生咗 trigger 到一啲嘢，先至再睇下點。如果唔係就唔好特登搞啦。為掹喉咯，如果你真係為嘅話就。真係會分㗎，有啲本來冇乜嘢㗎，突然間話不如結婚啦，跟住可能 trigger 到你去諗好多其實根本唔會發生嘅嘢，或者。其實佢諗太多，咁你人諗乜嘢？你估即係你控制唔到噶嘛？跟住突然間分咗，喂，得不償失，即係大家都喺度講緊。你個 friend 原先諗住今年結婚啊？唔係，大家喺度傾偈嘅時候問，喂，你覺得其實係咪要結婚？你叫佢唔好喎。我咪就係我哋話全部人都係話唔好啦，唔好。我睇咗好多玄學師傅講咧，嗱呢個真㗎。今年咧真係咧，突然間喂，我飲啖酒先。哇！你突然間咁嘅喂，真係。我飲埋佢咯，我飲埋佢。咁嚇得我啊！你突然間同我講玄學，唔係真㗎。因為咧，我見過幾個玄學師傅咧，即係咁啱又係食飯，我唔會特登去俾錢人哋嗰啲啦。即係你見我都係信自己嗰啲人嚟㗎啦。係啊，咁但係咧定經咯，所以要佢話咧好運咧，佢話依家大家都知道係咩九運，九運係屬火嘛，旺中女。佢話咧火咧係無形無相㗎，今年咧係最正火嘅1-2年咯。佢話火係最轉變一年啊！如果你可以喺轉變全個世界所有嘢都轉變嘅時候，你唔轉變，
你就成功咗啦。但係你跟住個世界轉變咧，你好大機會轉到西咗咯，即係轉得唔好咯。係好大機會。所以咧，如果呢個 friend，我點解咁 insist 去講話？你個 friend 咪諗住今年行翻去？如果佢係諗住有咁嘅意圖去想轉嘢咧，就千祈唔好轉，因為轉親就死。因為我都有問佢話，我今年我都唔好喎。佢話：嘿，即係你唔好，全部都唔好啦，全部唔好係咪每個人唔好都即刻轉啦？如果咁嘅大執位喎，賣報紙嗰啲又話喂唔出報紙冇得做喎，我就做外賣員，外賣員咧又話我外賣咧開始咧平台收費收好多啊，我又轉，你以不變應萬變啊！係啊，今年咧好多人都會想轉嘢啊，佢話，咁我話係啊，我 feel 到個世界，我 feel 到，特別係香港啊，係，即係特別香港點解咧？死路嘛！疫情完咗之後死路，係啊，死咗幾年之後啲人咪諗扭咯，係啊，咁但係有權你越扭就越唔係同埋死局，同埋真差㗎嘛！最慘係咩咧？點解你會諗住轉嘢咧？就係全個世界啲大環境咧都差咧，你冇諗住轉嘢㗎，你會諗住哇全部好差，出邊啊你睇下日本啊食都冇得食啊！喂你唔好搞呢啲啊！但係唔係啊？你見到淨係香港差嘛？因為你當南韓股市面個陣啫，唔係真嘅，你見南韓股市哇100倍升幅 SK， 咁你啲股民跟住買，你冇嚟下到摸頂㗎。日本7萬點喎，係啦，你又買日本7萬點喎，你台灣台積電喎，全個亞洲區內股市都好，你得賴低咗港股，啲人就會諗㗎啦。但係你一跳就歡迎你撲街㗎。唔係咁就係唔係你聽我講先？佢就係想講一樣嘢就係話，因為香港好唔好，就個個人都想求變，因為香港人就覺得求變就會好嘛。係。咁只要你今年係冇乜內情嘅本身，我哋個只要你今年咧覺得我 budget 少咗，我人工減咗，你求變咧，你就一定會比依家更差咯。佢咁樣講，跟住我就哇好嘢喎！呢個真知灼見啊！所有風水師傅都叫你變嘢㗎，你信我啦！你唔好啊，擺棵水喺嗰度啦！你唔好啊，你擺啲咩啊？呢家人工唔好啊，你要轉啊，你要跳出舒適圈啊！幾容易啊，幾廉價嗰啲嘢。跳出舒適圈我從來都唔信，你都戇鳩。我跳出去邊個圈都想建立一個舒適嘅。但係咧，佢咁樣講咧，我做乜你跳出舒適圈？我係好明啊，因為佢有講話，如果全個世界咧都差咧。你唔會覺得香港差咧？你唔求變啊？係，你記得大家同閪諗啊嘛。其實 Covid 我燒連環船道理啫嘛，得我隻燒人哋唔燒我咪喐咯。Covid 嗰幾年咧，香港差啦，全世界一齊差，你冇諗嘢，好地地㗎，你覺得好好啫嘛？香港比別人嘅地方更好，係真㗎，富貴係真㗎。香港比別人嘅地方更好，哇！你睇下人哋口罩都冇，我哋幾多月口罩完不切，政府派口罩俾乜，即係所有嘢都往好處諗㗎。所以話我哋仲好啊，哇！好似我哋香港幾有錢啊，我哋自己炒翻我哋自己股票啊，大家自己係咁嘅。係啊，日日炒啲騰訊啊，幾 happy 啊，又派錢又剩啊，哇耶！買中 Tesla 你就翻啦，係啦，咁類似嗰啲咁嘅嘢啦。跟住，哇！你而家唔係喎，你而家香港股市，哇，22,000點，啲騰訊得翻400幾蚊，即係阿里巴巴100蚊冇，90蚊冇，早幾日去到88蚊，10蚊跌，哇 PK 啦今次！即係大家諗緊啲，你普遍香港人啲錢就係擺喺呢啲地方嘛。你有錢，哇！啲身家少咗咯，哇！下一浪咁點算啊？唔掂喎！如果再加稅咁點啊？冇錢交稅咯喎！咁樣即係所有人都諗緊呢啲嘢。咁幾個師傅都同我講話，喂！你真係唔好變，你叫你身邊嘅人唔好變。如果你真係好好嘅朋友，你叫佢捱過今年，你下年先再諗。你真係捱過，認認真真做翻你手頭上嘅工作，唔好即係你心無旁騖，你 focus 咗你自己嗰啲嘢先。你譬如你比方説你做 A 呢樣嘢，你就做開呢樣嘢，你唔好又諗住係揸的士啊揸的士，係啦，突然間又諗住又要搞個倉，又要唔知點樣係啦賣 sofa，係啦，即係因為我同佢講咧，我都有講話，喂，好似依家我今年都差喎，不如我咧，你知咩我諗咩啊？咩考個 Hyros 嗰啲健身教練牌，跟住話佢話唔好搞嗰啲啦，咁樣我再問另一個師傅，我就特登唔講 Hyros 啊，我話 Pickleball 啦。有得做喎，中老三步 Pickleball、Hyros 跑步，係啊，跟住我就將3樣嘢問晒佢哋，佢3樣都話唔好啦，唔好。其實你而家做嗰啲嘢幾好啊，你暫時啲人工少咗啲啫嘛，咁你過往有嘅，你而家係咪冇得食啊？唔係，你係咪冇得住啊？唔係，有好多人㗎啦。你諗翻我哋僆仔7,000蚊個月咯。唔係你，咁如果咁樣講，唔係即係其實理論上一啲風水師傅一定會叫你變嘢㗎。係，佢唔會趨吉避凶，趨吉避凶嘛。佢叫你安於現狀。如果你真係俾錢佢，你傻㗎？你叫我安於現狀，我使鬼嚟睇你啊！即係佢就真係大家，佢就係佢最萍水相逢。我見三個都係咁樣講，即係大家飲酒食飯傾開幾個學派喎。奇門遁甲、紫微斗數同埋正常嗰啲睇羅庚嗰啲風水啊嗰啲喎，方位，賴布衣係啊，賴尿布幾樣個個都咁樣講喎。
係啊，佢都係繼續深化㗎。哇，又話做娛樂會好嘅，今日佢都話誒娛樂都睇邊嘅，即係佢都唔會繼續去講啲咁嘅嘢咯。好勁！我覺得我哋由呢一個見到朋友個 friend 出朋友嘅另一半出軌，去到最尾以玄學嚟總結，好似足球嗰個邪教啦。係啊，唔係你唔係嘅，咁你伴侶都係啊，即係你覺得我就唔好變，唔係你可以修復，你咪修復咯。但係咧，我覺得咁你好曳，唔係嘅關係對於我嚟講咧，就好似揸車嘅擋風玻璃。即係有一條罅仔，有一條罅，你唔理佢咧，佢只會越嚟越變。啱，所以你頭先阿斌嗰個處理係啊係冇得整。點解啊？係成塊。係咯，你頭先話悲觀就係咁咯，係咪？係成塊。咁悲觀咩？真係你覺得咧，阿斌哥你經驗比較多。咪成塊玻璃換佢。係咯，你真係要換㗎。你覺得冇得修復嘅，你都覺得？唔係嗱，有啲啦，即係譬如好簡單啦，大銀幕用翻佢個例子。係啊。側邊角落頭，我可以説小修小補可以。一過咗嗰個位咧，成塊換，唔好講其他。你咧，你又代表下一個 generation 嘅年輕人，你點睇咧？下一個 generation。唔係你以40歲條線，佢咪後生咯？唔係，咁佢真係 Gen Z 啦，佢真係 Gen Z 啊。唔係佢未係00後咯。哦，係啊，90後咯，佢唔係00扮 Gen Z 啫嘛呢啲。唔好再講嗰啲啦。覺得近排同啲 friend 講都係有個宗旨，就係只篩選不教育咯。即係點啊？即係點啊？即係點啊？係啊，即係你遇到任何幫人教仔你唔使糾正教佢，佢，係啦，你唔使執着要幫佢改到去一個你覺得係 righteous。即係有一日但我唔得啊，我唔得，我就係咁咯。我原先都係只篩選不教育，但係佢都係教育型嘅喎。唔係，即係我何知教育型？我直情係集中型添啦。唔係，我都係只篩選不教育嘅，因為我哋啲投資啊嘛，我信我眼光啊。咁但係你發現咧，就算你篩選過後咧，你都係要教育嘅。我唔知你認唔認同啊咁樣。咁可能即大意思唔係因為佢女仔角度諗。篩選到，即係佢留到喺度嘅，咪輕輕教佢一下。但係你就唔好真係完全係將一個完全唔啱嘅人，因為女仔好容易會走咗落嗰種母性爆發，就係覺得我係佢最後嗰個女人，就要教好多嘢。佢唔會啦，就花好多。唔係佢以前嘅靚妹時間係會有呢啲㗎嘛。佢會㗎。咁樣諗。我是你最後一個。我的少女時代係嘛？我又唔會咁樣，即係我又唔會覺得話我係佢最後一個，或者我會點樣，但係我就會覺得我可以幫佢做一個更好嘅人咯。哇！咁太大愛啦，冇人可以，所以咪賴嘢咯。冇人可以承擔人哋嘅生命㗎，我想講係啊。生命中不能誠實。唔係，同埋我成日都想講嗰樣嘢，咁佢要出軌背叛，唔係你好好就可以留住佢咯。你可以好好，但係佢都出軌，佢都出軌，可以係咁噶嘛，係咪？可以有意外噶嘛，可以有啲好攻心計嘅女人或者男人，佢就係要 capture 走咁好條件嘅阿斌，你就係搶唔贏咯。你再好都可以俾人搶走噶嘛，係咪先？但係我覺得咁好條件嘅阿斌幾開心，只篩選佢入教育係，唔係我佢食晒，冇錯，就係咁優秀嘅人。優秀大都會，優秀大都會，好嘢好嘢。OK，係啊，係咪好開心係嘛？優秀大都會，想講好耐㗎啦呢個。冇啦，吸收嗰收，冇啦，優秀大都會，唔係優秀大都會，真係咁優秀嚟啊！你講埋你頭先咩話？乜嘢啊？即係冇啦冇啦。只篩選不教育。只篩選不教育，我咪覺得你其實係減省咗嗰個嘅叫做沉沒成本啊！如果你走翻轉頭討論嘅啫，好講得好。你只篩選不教育就係你一開波啱就啱，唔啱唔啱。你唔好諗住買架思域仔翻嚟改到佢變 band 跑。係。佢係 band 跑就係 band 跑，佢係思域仔係思域仔。係。咁但係因為以前嘅人好中意攞隻思域仔改到 band 跑咁樣，因為你個價錢你使咗好多錢，買咗好多鮑魚，買咗好多狗眼，買咗好多，所以佢啱啊！我買架 band 跑翻嚟，我 tune 架車，所以就唔係我買架思域仔翻嚟。你頂籠係買架 Tesla 翻嚟，買個膠套套住個 sofa 啫。夠啦，係啊，就唔好裝啲屌啲咩大包圍啊，裝啲喇叭喺度，搞到佢有油聲啊嗰啲係嘛？唔好講車啦，我哋做得好嘅傾談啊！我 good，呢個原係最好啦，呢個係呢個最好過揈白旗啊！唔係啊，唔係揈白旗啊，唔係揈白旗啊！你一講大包圍掟毛巾啊，係啊，唔打啦，係啊，唔係佢真係買咗嗰個凳套啊，搬啊，真係 Tesla 凳套，係啊，佢真係買咗個凳套啊！我換車啦，耶！估下換咩車啫？